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6年3月14號星期六啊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下香港連環圖嘅興衰史啊。咁好多人都知道啦，香港連環圖最主要嘅出名嘅都係龍虎門風雲啊、古惑仔咁樣。佢80年代同90年代呢，每個星期呢最多可以賣到30萬本啊，即係講都唔信。1980年代初嗰陣時咧，有個漫畫係如來神掌啦、龍虎門啦、中華英雄啦、醉拳啦咁樣。咁主要個市場都係黃玉郎啦同埋馬永成嘅。咁佢都係因為好受歡迎嘅原因，因為佢哋都係有英雄主義啦同埋正義感啦咁樣，所以就會好受讀者歡迎。咁去到1989年呢，咁就出咗一套《風雲》啦，咁就係馬永成出嘅。咁佢帶動咗個風潮呢，就係啲畫係好靚啦，好背景好豐富啦咁樣。咁佢最高係每期有9萬書嘅。咁嗰陣時89年大家都知道係發生咗天安門事件啦。咁90年呢，就香港有個移民潮啦咁樣。去到1992年呢，咁就到江湖書出啦。咁江湖書大家都應該好知道係古惑仔啊。古惑仔嗰陣時真係好出名啊，因為嗰陣時由鄭伊健領銜主演嗰套戲，哇，令到嗰套電影拍咗4集啊。咁嗰個作者係牛佬啦，係啊。咁每期佢嗰陣時可以最高去到9萬書嘅每期。咁1992年呢，就彭定康嘅政改方案咧出咗個，咁94年呢，就香港嘅經濟就起飛啊。咁去到1997年呢，就香港回歸啦。咁嗰陣時就算係漫畫時代嘅巔峰期啊。咁主要出名嘅3個 IP 都係龍虎門、風雲同埋古惑仔。每個星期都賣到30萬本。咁1997年就香港主權回交啦。咁1998年就係亞洲金融風暴啊。咁嗰時個特首係曾蔭權啦，嗰時打大鱷咯，咁大家都記得㗎啦。咁到98年呢，就漫畫就開始衰落咗啦。咁嗰陣時嘅書頭啦，即係嗰首幾本咧都係龍虎門啦、天下啦、海虎啦，同埋神兵玄奇嘅。龍虎門應該冇啊，就因為黃山嗰陣時係出神兵玄奇，咁送兵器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？咁送咗4寸兵器啊，都嗰陣時都搶得好緊要嗰陣時，跟住帶動咗啲兵器潮啊，本本都出。總括香港嘅漫畫咧，主要都係嗰個時期咧，都係武俠啦、奇幻英雄啦，或者江湖文化。咁係嗰陣時嘅香港好多人嘅娛樂嚟嘅，都係社會嘅縮影嚟嘅。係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唔該。